哇！阿生，嗰台路虎攬勝嚟嘅喎，拆咁多嘢，搞咩大 project 啊？嗱，就換條水管啫。唔係啊嘛，換條水管拆咁多嘢，你傻？其實咧，我哋而家查到嘅漏水點咧，就係呢個缸蓋後水管。佢安裝嘅位置咧，響個發動機比較深入嘅地方啊，真係要拆到進氣歧管啦、渦輪散熱器啦等等一 set 嘅部件，先至攞得到呢條水管出嚟。同埋咧，呢條水管咧係硬膠嘅塑料片嚟嘅。咁時間用耐咗咧，嗰啲夾口位咧就比較容易出現一個爆裂嘅情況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都會建議翻車主用原廠啦，或者一啲金屬嘅改良件，咁樣先至會襟玩。畢竟拆一次呢條管真係風貴過料㗎。記得關注我哋中山保德柯。